佢哋係唔用呢？定係根本冇需要用到呢？呢2年咧真係太多人喺度講啲乜嘢00後整頓職場啊，00後唔拍拖、唔結婚、唔接盤樓市。佢哋話哪怕收入唔高，只要唔好有太多冇邊嘅嗰啲負債咧，其實自己吔得飽。原嚟發現已經冇人餓噶啦，你仲想佢哋去買你手上搓到起晒包漿嘅核桃，買你嗰幅掛喺牆上邊唔知邊位書法大家寫嘅天道酬勤，的確係有啲難度噶啦。你覺得啲後生膚淺冇品味？啲後生其實真係不以為然啊！唔通佢哋唔知道你哋班事實長者對佢哋買遊戲皮膚嘅行為喺背後嫌三嫌四咩？你話慾望係人類嘅發動機啊，定係催命符呢？如果係發動機，好就好在而家大家都係互相睇唔慣大家啲慾望啫，而唔係完全無慾無求。究竟係肯使1000幾百去 Jellycat 嗰度煎隻餅戇居啲啊，定係你搓核桃更加？我都唔知點評價好啦，反正都係食唔到落肚嘅。我只能夠講，對於情緒價值嘅高低，每個人定價都係唔一樣嘅。正如好多人都唔理解啊，廣州人驅車100幾公里開去外邊整條山坑玩食隻走地雞一樣，油費啊、電費啊、時間成本完全唔會計入嘅，邊有譜嘅？所以我更加認同咧，慾望會係人類嘅發動機多啲，只不過此慾啊不同彼慾。以往我哋認為做基於人類原始慾望嘅生意都會好好做嘅，可以做一間100年老店，甚至咧，當你以為你見到而家啲後生唔想生細路嘅時候，你係可以揾到此消彼長嘅機會嘅。呢個世界都可以話俾你知，你咁樣諗法係大錯特錯嘅。當你聽到2大橡膠製品品牌嘅銷量，道士銷售下滑40%，光記下滑28%，你會諗到乜嘢？老實講，我都諗唔明啊！佢哋係唔用呢？定係根本冇需要用到呢？竟然導致一啲廠家逼到要調整生產線去做橡膠手套。以前人家話乜嘢係經濟嘅晴雨表，我都從嚟都唔認同嘅。總之呢，就係邊樣嘢都唔準嘅。但當我睇到呢個橡膠製品銷量下滑嘅數據，我明啦，佢更加適合做經濟嘅溫度計。如果個天真係有啲凍。530幾公里，帕拉梅拉。2025 8月份落地。有個情況就係話喺國外就短期內都唔會翻嚟，而家就想賣咗佢。聽你咁講，你就轉移晒出去噶啦喎！冇咁複雜，就係單單即係處理。發咗2張，你哋。波爾多紅雙色嘅內飾，有個拎啦5萬幾啊，側窗飾條啊5000幾啦 ，SC 套件啦129萬，即係130。500公里嘅帕梅，大家認為蝕幾多呢？其實呢台車唔係我嘅，係我個親友嘅。你同佢咩關係呢？咁方便問嘛？哎呀妹嚟嘅。哦，哎呀，冇咁複雜，冇咁複雜，就係單單即係處理。係我老婆嘅妹嚟噶嘛。哦，即係平時你太太唔喺度，佢叫或者驚嘅。咩嚟㗎？你講啲咩嚟㗎？我哋係正經人士嚟嘅。明嘅，得。有啲嘢係要放低嘅，過去咪過去咯。佢走啦。佢仲可以做啲咩啊？短期內都唔翻噶啦。但係而家11月份啦，嗬，咁你下一個月12月按年嚟折算嘅話，咁咪就你睇下呢個 Gigi 幾上心，呢個 Gigi 真係非比尋常啊！關係真係值得付託終身啊！嗰個4S店啊，佢話咧可以放幾多記售，可以賣到98咁樣。真實咧，二手車商收購咧過唔到100噶啦。具體幾錢咧？呢個難處交翻俾專業嘅二手車評估師啊，強哥。我評話90到93。咁樣話，但係如果你話90萬送啲話，可能佢好心痛喎。係啊，而家呢啲車買二手真係好着數啊！如果佢想賣高啲，2個方法，一個咧加咗我哋聯絡方式嘅話，個價會高啲啊！可以啊，可以啊，我叫佢私家你信啦。睇先，幾多歲㗎？20幾，靚女。加10萬，加10萬。第2個方法咧就係寄售。我覺得反正寄售咁，梗係超過100啦。俾人講價2、3萬咁，你咪103、105咯。